如果唔係你哋壓力大啊，壓力未解決。到時，哇！撞到袋，左腰。冇事冇事。嚇得我兩個唔喐喎，坐喺度傾偈咁。撞到袋啫。哇！炒邊個咧？唔知喎。我啊。估喎，你睇你車。冇炒低咗喺後邊，篤咗部車，咪成個車飛起咗咯。你哋兩個唞多陣，唔扶你哋起身住。一拼完車落地，跣一跣啊，好似。係啊。喺個深度開始炒啊，你哋。唔係落咗地之後。誒咩事啊？哦，扭轉咗180度。你個撞擊係好大喎，好撚大啊係。90度啊條包。係啊。哇！呢條片激喎，你兩個。呢條片激啊！呢個真係彈射啊！先彈射啊！係我啊！佢拼車啊，飛起拼車又見到哇，咦幾好喎動作，跟住唰一聲，跟住就已經派咗啦。派牌啊！派牌啊！個頭落地個頭碌跣咗，好似係。跟住你就跟住手都篤埋。係啊，即係瞓喺路中心啊嘛。咁一篤佢部車，咪成個射咗出嚟咯，成個。啊！哦，係啊，少少啊。刮到少少石仔嘅，冇事。好彩你孭背囊。幾條肯喺隻背囊咗就。我落地嗰下咧，頭胎一落線啊！哦，咁樣啦。係啊，就捉入去啦已經。係啊。仆街。兩個坐喺度傾偈，跟住兩個副 friend 啦。小心住啦！小心住啦！有啲車插入晒咁滯啦，得翻啲啲。打到兩個人啦！打到兩個人啦！冇事啊，少少損咗啫。打到兩個人。有個背唔係最緊要唔好扭親啫。哦。啊！一嘢搞掂佢。個時都唔使啊！係啊，我先又收得唔好緊嘅啫。唉，使唔使收翻緊佢啊？唔知會鬆咗喎。高佢有冇事啊？生我頭先講完彈射，自己真係彈射，甩埋面啊！你兩味。真係唔好提啊！真係唔好提啊！呢段片就直片啊！係啊，我見你個腰位嗰個護脊啱啱好啊，頂到好彩，如果佢仆街啦。睇唔睇到啊？慢慢碌咯。哇！個線殼爆咗，冇事，唔係個線殼爆咗咧。誒係喎，胎爆埋喎，唔使理啊，照落啊，落㗎啦，冇計㗎，我冇事俾胎。周圍煎啊！個頭胎。